大家好，又係我布丁啊！今日帶你哋嚟到我幻想嘅皇后屋啊！我哋一齊去睇下啦！咁啊喺呢個咁四方咁巨型嘅廳，仲會有晒兩邊嘅景觀。呢間皇后屋2127尺，4房雙套，仲會有埋工人套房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呢個大廳嘅開則係環廳則嚟嘅，咁攞嚟睇景咧係十分之一流，仲要有兩邊嘅景觀窗。呢一邊咧就向正西嘅採光度，大家都見到好充足。咁另一邊咧就係向翻東啦，咁就日出而作，日日唔食都好舒服嘅。咁至於門口就向正南，對於風水啊或者坐向有要求嘅朋友咧，就千祈唔好錯過啦。嚟到布丁間房又點少得個大衣櫃，仲要發展商已經做咗入牆到頂一個超級無敵大有幾道門嘅衣櫃俾你。入埋嚟間主人房啦，呢間房唔使介紹啦，咁大，你中意放 king size、queen size， 放個再大嘅衣櫃同埋化妝台，再唔係俾先生喺呢度放張書台望下景觀做下嘢都好舒服啊。不過布丁最欣賞就係我個洗手間啊，係兩邊門一齊推開，仲要全部都係用雲石紋，勁多櫃俾我擺嘢。望下個浴缸，再望下呢邊，全部都係雲石紋嚟㗎，仲要個洗手間係分開兩邊㗎，正啊！大家睇完主人房之後，主人房隔離咧就係兩間方方正正嘅客房。咁而呢兩間客房咧入邊嘅牆身咧都係可得嘅，可以移動嘅間隔牆嚟嘅。咁如果老闆你想將個主人房再升級、再加大啲嘅話咧，呢兩間客房嘅空間咧就可以用埋佢啦。而大廳嘅盡頭仲有一間超闊落嘅套房，呢間套房咧攞嚟俾小朋友瞓又得啦，攞嚟招呼客人瞓都得嘅。事關呢度已經有一個內置嘅衣櫃位，可以俾你做埋衣櫃，俾客人攞嚟放衫，或者小朋友攞嚟放衫都冇問題。再過到嚟呢度亦都有一個自己嘅私人套廁，入邊有埋浴缸，咁就可以保證有客人嚟到嘅時候咧，就唔會同你爭廁所用啦。話明布丁嘅皇后屋又點少得個咁靚咁大嘅廚房呢？個廚房布丁入到嚟真係覺得勁誇張啊！我想請4個工人喺度一齊煮嘢食都冇問題啊！明火爐全部都會用上 Mila 啦，有紅酒櫃，有蒸焗爐，有咖啡機，雪櫃會有個雙門嘅大雪櫃。而最誇張就係星盤側邊嘅台係大到可以放到4、5。唔係40個餸，係煮9大簋都仲得啊！其實經過一個咁長咁大嘅廚房，出到去呢個大平台咧，係個好有神秘地方嚟嘅。帶你出去望下啦。咦？乜咁啱啊？田仔豪，乜咁啱啊？呢個平台好大，呢個平台幾多尺啊？呢個平台咧就672尺，而家帶你哋去睇埋呢一個神秘嘅地方啦。哇！冇錯，呢度就係有一個長2.6米嘅泳池。而且喺度游完水之後，你仲可以喺呢一邊沖埋個身先至翻入屋，可以話係女王級嘅生活啦，簡直！如果你哋都對有私人泳池嘅布丁皇后屋有興趣，記得快啲聯絡我哋過嚟實地睇睇啦！